其實呢排夏天咧，我都收到唔同嘅觀眾朋友仔 DM 我問上妝好容易浮粉又容易甩嘅話，點樣解決呢？其實除咗護膚品啦，同埋揀選新嘅化妝品之外咧，皮膚控油都好有關係嘅喎。我最近咧就發現咗一款新嘅 supplement 好物，想同大家分享。可能你會話 Yoyo， 等陣你講緊皮膚控油關 supplement 咩事啊？大家都知道咧，如果想皮膚好咧，不外乎改善個飲食習慣啦，早睡早起啦。但係講真，呢啲習慣真係好難改嘅。由個女出世到而家，我 keep 住成日都要夜晚起身餵奶啦，或者佢而家朝頭早5點幾就起身，所以咧長期我都係瞓得唔好同埋唔足夠嘅。一唔夠瞓，再加埋而家夏天又濕又熱，皮膚一起身望落去已經勁差勁頹，毛孔又大啦，又出油啦，又暗啞啦。咁我上網 search 咧，呢啲症狀就係好典型嘅上火太熱氣，所以咧我就諗住試下由清熱嘅角度去入手。其實平時咧我都會買下啲涼茶嗰啲飲嘅，但係最近咧因為大家都知道我減緊肥啦，所以發覺其實好多涼茶咧都係勁多糖。去到呢個年紀咧，大家都知道糖唔係咩好嘢，對皮膚唔好之餘咧，又會令到身體容易發炎。之前咧就有朋友仔同我 share 佢樂道石斛清熱寶，佢咧係一粒粒咁樣嘅膠囊嚟嘅，方便食之餘咧又冇落糖，佢真係24味嘅配方去改良，入邊咧仲加入埋專利苦瓜同埋石斛，幫到清熱毒。配方咧就仲有 adjust 埋冇晒大寒嗰啲藥材，咁咧就唔會傷身啊嘛。我自己咧就食咗 around 1個月左右，覺得真係做到清熱嘅效果 ，feel 到皮膚冇咁容易出油之餘，皮膚都穩定咗，就算唔夠瞓，一個人都好似冇咁燥冇咁猛，解決晒咧我之前嘅問題，成個人皮膚都好咗，妝感同埋氣色都好埋。呢排咧佢仲做緊特價喎，同我一樣咧要捱夜有熱氣嘅朋友仔咧就可以試下入手啦。